昆蟲變身裝置。哇！我從未見過呢種蟬噶。好靚啊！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到此為止。小夫啊，借嚟睇多陣添啦。話你聽啦，呢一本昆蟲圖鑑其實好珍貴噶，係外國一個超級有名嘅攝影家影嘅。如果整花咗，我問你點賠耶？係跟住話借俾我睇啦。都話好易會整花咯。小夫，你跟我整花佢，咁你介唔介意我整傷你啊？你要錫住睇喎。得啦 ，thank you。哎呀，小夫啊，下次輪到借俾我咯。哼，唔使旨意嘅，我翻嚟啦。哎呀，呢個小夫啊，昆蟲圖鑑啫嘛，好巴閉咩？我真係唔稀罕啊。要機械人偶像寫一集好啲啊，定係美味豆沙包多種成分好啲咧？不過我兩本都好想要啊！你翻嚟啦，大雄，謝華斯佢俾咗張22世紀嘅免費書券我啊！昆蟲圖鑑咧？昆蟲圖鑑，你屋企放送到啦？哇，咁快就送到嚟噶啦，好嘢啊！22世紀昆蟲圖鑑啊！大雄你好過分啊，係人哋送俾個書券嚟噶嘛？係哆啦 A 夢，你咪咁嬲啦，最多我成個禮拜嘅下午茶都俾埋你食啦。成個禮拜啊，好啦，咁就冇計啦。多謝你啊，哆啦 A 夢。攞俾小夫睇，實激到佢扎扎跳啊！哎呀，乜原來係咁噶咋？仲以為22世紀會特別啲添啊！你唔見張相下邊有個掣嘅咩？你撳個掣睇下掂啦。呢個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我生咗對翼出嚟噶？呢個係昆蟲變身裝置嚟噶，可以俾你真正感受下做昆蟲嘅滋味啊！犀利喎，我識得飛啊！係咁咧，我飛出街嗰度得唔得啊？哇，咁我出去先啦。記住啊，千祈唔好橫衝直撞飛咁快啊！我知道啦。真係好舒服啊！靜香，係大雄把聲喎，唔見佢嘅，唔通心理作用？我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係啊，係我嚟呀，大雄啊！原來真係大雄你呀！點啊？我變咗隻蝴蝶吧！哇，靜香啊，你係一隻好靚嘅蝴蝶啊！睇下，我變咗做隻大蟬啦！係咁，我哋一齊飛出去咯！喂，咪住啊，等陣啊，放大縮小燈，咁就得啦！我哋出發啦！出發咯！哎呀，靜香明明嚟咗，就去咗邊呢？真係啊，有時唔閂窗啦，會有昆蟲飛入嚟噶嘛。喂，小夫，呢隻稀有嘅甲蟲邊度先至有噶？都話咗外國先有，日本冇咯。哇，有隻蜻蜓啊！真係喎，咁大隻蜻蜓圖鑑入邊都未見過噶。小夫啊，我哋一要捉住佢啊！咦？哇，好嘢！捉咗！哎呀，做咩突然捉住人哋喎？對唔住啊！係啊，係邊個啊？佢把聲係小夫啊！係大雄，哇，犀利啊！好型啊！係咪好得意咧啊？我都好想試下變身做昆蟲嗰陣係點樣噶。係啊，我都好想試啊！但係頭先你哋兩個咁樣對我喎。大人有大量，你唔好計較啦，大雄。係啊，我係咯。求下你啊，俾我試下。求下你啦，大雄。我今日心情幾好，咁冇所謂啦。係啦，嗱嚟咯喎。唔該你啊。好有型啊！係我胖虎先至會着得咁有型有款嘅啫，小夫係咪啊？你嘅身形同呢隻甲蟲本身都好似啊！你講咩話？係靜香把聲啊！救命啊！快啲嚟救我啊！靜香唔使驚啊！大雄，唔得添啊！我要變做第二隻昆蟲嚟救你啊！大雄，你衰嘢，快啲同我行開啊！小夫，快啲嚟幫手啊！但係啊，哎呀，大雄！
哋冇事就好啦。多謝你啊，大雄。你唔好咁客氣啦。估唔到大雄咁識諗，變成另一隻昆蟲咬斷啲樹枝。你好犀利啊，大雄！你做得好好啊！哦，原來大雄變嘅呢隻昆蟲有咁嘅能力㗎。係咯，用樹幹做你引佢就得啦。哼，難咧，頭先又唔見你幫手。哎呀呀呀！喂，大雄啊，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點解你身上有對翼都會跌落嚟噶？係因為啊，哇，點會咁㗎？再係都係垃圾佢想做乜嘢啊？佢亂咁棄置大型垃圾啊！點可以咁冇公德心㗎？好啦，抌多一次就得噶啦。係啊。哎呀，弊啦，完全喐唔到啊，點算好咧？哆啦 A 夢啊！而家我都冇晒辦法啦！嚟啦，快啲走啊！多謝你啊，胖虎。嘿嘿，舉手之勞啫。我頭先聽到咧，嗰兩個衰人話會再嚟抌垃圾噶。不如我哋一齊去教訓下佢哋咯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去對付佢哋。好啊！好啦，我哋計劃一下啦。等陣啊，小夫唔知去咗邊度啊？講下又係喎。梗係驚得就係走咗啦，咁冇義氣，唔好理佢啦，就等我哋幾個行動算啦。好啦，嗱，聽住啊，嗱，我哋咁樣做，你咧就咁樣做。人喺度抌垃圾啊！係邊個？你哋咁樣做，唔會覺得啲花草樹木好可憐嘅咩？做得好啊，靜香。大哥啊，唔使理佢噶，快啲抌埋啲垃圾啦。咁又係嘅。大哥啊，隻蝴蝶好少見嘅喎。應該可以賣唔少錢喎。大哥啊，係機會嚟啦，嘿！大哥，有咩咁好笑啊？我唔係笑緊你啊！停手啊，好痛啊！你話咩話？唔係啊，大哥，咪走啊！胖虎上啊！一於擺喺我身上啦！好嘢啊，胖虎好嘢啊！呢層仲使講嘅？胡先唔好喐啊！我一定會捉到你。捉唔捉到你？好嘢啊！喂，大哥啊，翻去啦。係。做咩咧？今日我哋真係混滯。哆啦 A 夢啊，之後嘅嘢靠晒你啊！大哥啊，我哋真係就咁收工啊，仲有好多垃圾剩低喎。冇辦法啦，唯有聽日再抌過啦，真係激氣。點解你哋係咁追住我㗎？好啦，上啊！救命啊！你哋做乜嘢啊？喺度非法抌垃圾啊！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我哋唔會再咁做噶啦，放過我哋。可惡啊！我要拉你哋啊！